其實去大興咧都冇乜特別嘅，但係同 Stephy 去大興就好特別啦。嗨，你要嗌我阿欣啊？點解？嚟到大興要嗌我阿欣嘅。大興阿欣，大興阿欣，你唔係唔識啊？大興你係你成長嘅地方。出世到入行之前都係住喺呢度。嗱，呢一條斜路啊，呢一條樓梯啊，我真係留低唔少感悟啊！呢度就係我翻屋企嘅地方。嗱，呢個係個門口啦，我就係呢度翻屋企。但係以前咧就冇呢個閘嘅。到中學都係咁樣嘅。係啊，有冇啲男仔喺度等你翻屋企？呢啲就大把。唔好講啦。呢條路就係真係我日日翻學行嘅路啦。我都好耐冇翻過嚟，好緊張啊！係呢間啊？嗱，唔係，誤會咗。隔離呢一間都仲係呢隔離嘅叻啲嘅嗰間學校。我就係讀隔離冇咁叻嘅嗰間。中學咧，往往都會有啲同學咧會係唔知點解企喺嗰度睇嘅，但係唔知睇乜㗎。唔理你。唔理我。你細個係一個點樣嘅人嚟啊？好矛盾㗎，我其實我係好好動嘅，因為你知道我好中意運動啊嘛。咁但係另一方面又好文靜喎，就係因為我又唔係好中意講嘢啊。啲人成日都以為我係咪有啲語言障礙啊咁樣嘅。直至到中學好啲，中學咧就識咗一班好嘈嘅朋友，咁咧就俾佢哋感染咗咧，就講多咗好多嘢。咁喺入行之前嘅你就應該就係一個乖學生，怕醜仔。我係怕醜仔咯。呢一行係唔可以有怕醜仔。係啊，係啊，所以其實我入咗行，直至到依家，其實都懷疑緊自己。都有曾經有人問過我嘅，即係咦你咁嘅性格好似係咪唔係好適合做呢行啊咁樣？啱啱入去最多啦，當然。咁有唔同嘅階段都有問過自己呢個問題。咁但係我又覺得唔關事咯，我發覺係。好多人都怕醜㗎啦，但係你喺某啲方面，當你可以慢慢建立到自己嘅嘢，或者即係你喜歡嘅嘢嘅時候，你就唔怕醜。即係好似我就算細個怕醜，就算唔講嘢，但係我喺排球場上，我絕對唔會怕醜咯。我都嗌得好大聲，我都跑得好快，我都好盡力去做。只要你遇到你中意嘅嘢咯，我覺得。咁點解揀排球咧？係排球揀中我。其實嗰陣時我係先打羽毛球先嘅，係校隊嚟嘅。咁然之後咧就開始有個師姐話唔夠人，咁就睇下入唔入排球隊咁樣。咁試過一次之後就覺得，咦，都幾好玩喎。二揀一嘅情況之下，兩邊打下，跟住就放棄咗羽毛球，就打排球咯。我哋見到啦，我哋見到我排球場啦。哦，好懷念啊！哇，好靚啊！而家排球場，而家個地下見到好靚啦，係咪？踏落去都冇事啊！以前咧，裏面嗰個地咧係凹凹凸凸嘅石屎地，即係嗰啲鏟落去咧就會扁晒嘅。諗起都痛啊！小學對老師做過最曳嘅嘢係咩？我覺得唔係曳咯，我覺得我係誠實咯。因為有個老師唔記得拉褲鏈，我舉手當眾話俾佢知咯，即係佢就好尷尬，但我覺得我做啱咗嘅。我細個嘅時候有一次都好曳，我好中意笑嘅，喺個上堂嘅時候，跟住咧，然後個老師咧就話：你笑咩啫？咁樣，跟住我同學，我笑咩關你咩事喎？跟住個新嚟嘅老師咧喊，小學喎，小五喎，跟住然後我話我以後都唔敢噶啦咁樣。即係如果大個咗都諗翻轉頭，老師係人嚟噶嘛，即係可能佢同男朋友分完手，trigger到又係呢句對白。男朋友就係佢問佢你喺邊啊？我喺邊關你咩事啊？係啦，跟住你就同翻佢講同一句説話。點解個個男人都係咁對我？應該係咁，應該係咁。好開心啊！有夾糖糖，你估我最中意邊隻？我估你最中意蛋。你咁叻嘅？係嘛？我都覺得自己好叻嘅，係啊。有冇食過啊？呢個冇食過。冇食過啊？巨星雪條3層咯，細個好中意食過。
同埋呢個冰菠蘿，夏天。我以前細個覺得冰菠蘿唔係菠蘿做嘅，呢個好似你覺得係咩啊？即係一啲雪糕咁樣咯，係咪好蠢？即係佢係雪糕嘅，不過而家就唔食啦，食少啲凍嘢啦而家。嗱，我真係飲熱飲㗎，都係嗰句，即係人大咗咧，飲啲熱嘢就腸胃好啲。我飲凍飲，年輕嘅飲凍飲㗎啦。Cheers。Cheers。即係我中學嘅時候咧，我讀男校嘅，因為我哋咧係成班同學有40人咧，係每一個人唔中意嚟嘅。吓？係咪好尷尬？咁誇張啊！我而家係幫咗我好多中童夢想成真咗。同我做訪問？係同你雨中漫步咯。哦，唔好咁客氣。又不是80年代，只可芳心的愛。我決意愛他，祝我愉快吧。能迴避嗎？我怕了，當那電燈膽。即係戥你哋辛苦。哇！垃圾話緊邊個啊？我唔信啊！唔信啊！唔知點解，我真係好唔捨得。我阿爸係日本人，佢叫平川章。旅行結婚，你爹哋媽咪同意㗎啦。我新郎哥喺邊度，我嘅婚禮就喺邊度。我諗近10年，有啲觀眾嘅印象都係做戲。其實我特登㗎喎。係咩？係啊，我刻意咁樣營造㗎嘛。唔係你咁歌手開心啲定演員開心啲咧？你問我咧，唔好話開唔開心啲啦，即係都係開心嘅部分嘅。講適合，係講適合啲。你啲歌係真係好經典㗎。講幾首啦，講幾首。唔好講呢啲啦。講呢啲啦。咁你嘅排球嘅輝煌歷史係點啊？唔好講到輝煌，都係好謙虛啊！我先發現咧 ，Stephy 人係非常之謙虛嘅。啊，你唔好咁樣講。你唔好咁樣講。講呢啲啦。唔好講呢啲啦，唔係好多啫，唉，數得到嘅。唔係，即係我真係講真嘅，即係我覺得我係趕得切喺一個歌唱方面都仲係幾盛行嘅一個年代度經歷過咯。即係我都經歷過可以賣到白金唱片嘅年代。自己讚自己，亦都感謝自己嘅勇敢嘅，我覺得，因為當初即係可能譬如嘗試填詞啊，其實我真係乜都唔識嘅，試咗先啦，唔得我都俾公司 ban 過㗎1-2份詞。我覺得有時啲嘢就係咁咯，你唔試係唔知嘅。我哋兩個照行咁樣影住我哋一路行過去咁樣，即係影少吉鏡咁樣。好啊。係。他不准我屋嘅下一句係咩？什麼可以哭？點解你考翻我嘅？唔係應該我考你咩？我想問點解咧？他不准我哭嘅時候就唔可以喊咯？其實冇話唔可以嘅，好大男人咯，佢即係他不准我哭就唔幸福咁樣。你頭先講啦，即係我近10年都係比較即係喺演員嘅身份出現多啲啦。咁而家又唱翻歌啦，咁變咗我好想將兩樣嘢融合翻埋一齊去講咯。新歌係要起一場啦。做人一世前緣，盡情苦惱，空日氣晚。咁其實呢首歌係嚟自於一句説話，就係人哋成日問我嘅，就係你點樣抽離角色？咁我就因為呢個問題，我就會思考好多，就係究竟我點樣抽離角色咧？或者我需唔需要抽離角色咧？因為角色其實第一係可能係嗰一套戲嘅嗰一個角色，第二就係其實我生活之中我都有好多唔同嘅角色。當你有發生一啲事或者情緒嘅時候，如果你係真實生活，你唔係嗰套戲，你有冇辦法抽離啊？同埋我覺得你都係一個應該係咪都算係處之泰然嘅人啲咧？表面上係咯。實際上就係，因為我係好怕麻煩到人嗰啲人嚟嘅，即係好怕人哋會要照顧我嘅感受啊。咁我就照顧咗人先咯，就會你唔好呢啲係喺屋企匿埋喊嘅人嚟㗎咋。係啊，即係當然啦，即係又唔好講到好慘咁樣，即係我唔係話好有呢啲情緒嘅，即係我都算係識得去控制到自己情緒同埋可以即係適當嘅。即係你要有一個能耐係你自己可以即係 cover 到自己嘅嘢咯，你唔好即係有時逼得自己太緊，或者你乜都唔同人講，你反而會令到自己好辛苦。
你嘅釋放係咩啊？運動咯。所以我細個好中意做運動。而家就唔同啦，而家即係大個咗，你有好多嘢唔係話叫釋唔釋放，而係你明白嗰樣嘢係乜嘢。即係就算有唔開心或者有嘢，好似嗰一刻過唔到嘅時候，你再諗通啲，其實件事有幾大啦。即係你需要接受自己，同埋接受自己身邊嘅所有發生緊嘅嘢。你唔需要刻意去抽離佢，佢係屬於你嘅一部分。過去咗嘅就成為咗回憶咯。即係發生緊嘅就係你要學習嘅嘢咯。你咪想喊啊？佢好似天使啊！我一路咁樣講嘅啫。噔噔。如果蛋糕你中意食邊一款咧？有紙包蛋糕啊！係喎，你食唔食㗎？食㗎。哦，好啊。你知唔知點解我哋買呢個蛋糕啊？你想食咯？因為咧話説咧，你生日啊嘛。哦 so sweet。呢個生日蛋糕應該係你最特別嘅生日蛋糕嚟㗎啦。幻想佢有啊！好大火啊！我哋希望呢個生日快樂。多謝，希望世界和平。真係嘅，希望大家都身體健康啦，開開心心。咁另外一個就唔講得嘅，大家都估到我去咩㗎啦，不過出色咗啦。我估唔到。